唔係喎，我同你講，我咪應該分開啊？咩啊？唔係喎，咁咪知一齊咯，知我哋一齊噶嘛？係啊，律官聽唔到啊，聽唔聽到？我聽到你，你聽唔聽到我？聽到你講嘢，哦，聽到啊，聽到清楚。聽到我，聽唔聽到阿秋？阿秋講啊，聽唔到阿秋啊，淨係聽到我。開始咗啦喎，直播。係，開始咗啦。戰士，你講嘢佢哋聽唔到係嘛？我講嘢聽唔到啊。喂，我聽唔聽到？你好細聲咯，戰士。我好細聲，你係好大回音咯，係。我係好大音。哇，完全聽唔到你講嘢。依家聽到啊。有冇聲？有冇聲？聽唔到你講嘢。依家聽到啊。係係。哇，阿戰士把聲都係好細聲。喂喂，係 Samson。，Samson 聽到係咪？我把聲聽唔 Samson 聽到聽到。啊？而家聽到啦。而家 OK 啊係。？OK。嗱，我開翻着個電話先，係啦。暫時我哋而家安全翻啦，係啦。開翻個 YouTube 先，等等。咁啊，啱啱離開咗警署啊，我哋咁樣搞一搞都，哇！而家都差唔多6點啊，原來。差唔多啦，1分鐘，仲有1分鐘就6點啦，已經。聽唔聽到我講嘢？聽唔到。哇哇，Amy 嗰啲仲喺度啊，Amy 啊，Benny 啊佢，Benny 哋全部 Popo。擔心到瞓唔着啊，仲喺度等緊，就係等緊我哋，等緊你哋。嗱，我就未去睇過 DC 嘅，咁我一路喺警署備緊案嘅時候咧，咁其實我知道個 DC group 係咁響㗎啲信息，咁我未開入去睇嘅。等陣先啊，聽到耳仔好細聲，全部都未瞓。我哋試下，我哋試下唔用咪啊，我哋試下用擴音啊，直接攞部機收音等陣先啊。係咪仲係好細聲啊？其實其實而家咁樣好好多啦，係咪仲係好細聲啊？其實其實而家咁樣好好多啦。等陣先，我熄一熄先。咁樣咧，咁樣聽會唔會好啲啊？得好清楚。喂，戰士，其實頭先嗰個佢哋搞咗啲咩？發生咩事啊？等陣先啊，嗱，阿 Samson 都要坐翻前少少先，等等。好，得得可以。嗱，咁我哋都輕輕解釋翻我哋頭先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啦，係啦。咁我哋喺我哋今日嗱，我哋唔好講今日先，係啦，我哋講咗我哋今日嚟馬來西亞嘅一啲之前嘅嘢先。咁啊，本身我哋有同飛碟去合作做一個夥伴噶嘛。咁佢就負責喺馬來西亞嗰邊就幫我哋去睇下啲場景啊，有啲咩安排到我哋係可以方便到我哋過嚟拍攝嘅。
大家有冇喂，但唔係印象呢樣嘢？喎，阿戰士你叫，但我想講嘅係其實呢一樣嘢之前佢係幫我哋做直播噶嘛，跟住係到我哋一係啦，講話到個問題，我哋一話我哋有即係計劃過去馬來西亞嘅時候，佢已經係咁話幫我哋安排住宿啊、車嗰啲咁樣，好似引我哋過去咁樣。係係啦。冇錯，其實一開頭已經好奇怪噶啦，最奇怪嘅係咩咧？一到埗嘅時候咧，通電話嗰下更加奇怪，所以先令到我唔嗱。第一，我哋嗰日我哋時間緊迫啦，係啦，我哋又要去做我哋要做嘅嘢啦，係啦，我哋都要準備噶嘛，係咪先？咁跟係啊，住然之後通完個電話，好似想利誘我哋過去咁樣啊，嗰個感覺係，即係佢大概通話嘅內容就係你唔好同我講咁多住，係啦，你過嚟拜會咗我哋先，係啦，你一定要過嚟拜會咗嘅。咁我同佢講話，哇咪唔得喎，我同嚇你個距離車程成個幾鐘喎，我話我話我時間好，我話我時間好緊迫喎。我哋要預備拍攝，因為我哋而家新拍攝手法，我哋未適應，所以我哋要多啲時間去預備。但係係我同講電話嗰陣咧，佢係一路都係用一種好強硬嘅態度，一定要我哋去先見咗佢先好去拍。係即係如果即係有一種應該係好威脅式嘅態度，就係話如果你唔嚟見咗我先咧，你就我唔會保你唔好拍，安全嘅。係啦，你就唔好拍啦，係係啦，用咁嘅因為態度。唔係因為琴日你哋咁樣講，即係其實你咁樣講，然之後本身我都有同 Stephen 你講啦，即係我同佢通話，同你即係同佢通話嘅時候，基本上兩個背景聲都唔同啦，已經同你講咗啦，我冇錯，明嘅。啱唔啱先？所以我就唔啱啊，明點解我唔係，哋兩其實個聽由一早出發前，佢係已經好有問題，但係我哋你都話冇估到佢安排，竟係咁樣啫。係好似引誘我哋過去咁樣，即係本身都話大家傾合作嘅，都啱啱先，大家都係做靈探，即係想多個好伙伴咁樣一齊，可能去或者介紹世界各地啲馬來西亞喺邊啲地方去做直播，估唔到件事演變成咁嘅樣噶嘛，而家係啦，咁又發生咗咩事咧？咁我哋就即係我哋一路都唔肯去帶回佢啦，因為我哋覺得好有問題啦。因為佢要我哋去佢一條村入邊，佢一個係壇，即係一個佛係壇咁嘅地方。嗯，咁我哋即係我覺得同佢一路傾緊偈，都已經覺得呢條友係唔係好妥噶啦。係啦，咁跟手佢仲要我哋去深入佢嘅地方，即係我認為我會有即係人身方面啊，人身安全方面會有危險啊。同埋我帶住班兄弟，我唔可以令到班兄弟都有機會以身犯險噶嘛，所以我一口拒絕咗佢，我係唔會入去嗰度見佢嘅，我最多只會約佢喺出邊餐廳同佢食餐飯。係啦，同埋嗰個地方就係、即係我哋都同翻我哋當地嘅司機，佢都要知道個地點喺邊，佢先會去到嗰個地方啦。即係你諗下，係連個司機都話：哇，點解會去呢個地方嘅？即係佢都覺得呢個地方係又古怪點，講咧，好奇奇怪怪啊嘛，即係有啲危險性喺度，即係偏係啦，得好犀利偏得好咯。係啦，偏得好誇張嘅。佢直頭係差唔多接近去到泰國邊境咁滯㗎啦。嚇，哇，咁所以先即係其實我覺得嗯所有嘢加埋，佢完好似有全係唔知想點。預謀喎。即係我唔知佢有啲咩目的啦，但係佢咁嘅行為，我真係覺得好有問題。冇錯，所以我哋第一日到埗啦，我哋通過電話啦，係啦，咁啊察覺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一口拒絕咗話唔去嘅啦，即係點樣我都唔會過去嘅。第一，我哋又要趕時間去處理我哋琴日我哋要拍攝啦，同埋我哋直播係啦，咁再加上我哋班 crew 加埋埋成7、8個人咁樣，大家都要安全噶嘛。啱啱成咁大班人喺度，仲要個問題，因為其實我有位嗱阿 Jing 都話啦，頭先阿芝士你直播嘅時候都有個男士就喺度叫騷擾，同話想捉住你哋咁樣。冇錯，係咧，因為頭先你做緊直播嘅時候，我都有睇噶嘛。咁我聽到有人嗌冇理由，咁你初頭就以為話下面係啲餐廳啲人可能醉酒鬧事咁樣嘛。係啦係啦，原來就係阿菲烈佢哋呢班人嚟嘅，原來係係。但係當其時你哋嘅情況係點樣先？因為其實你頭先交代嘅時候都唔係話交代得太詳盡成件事，即係我覺得成件事有啲過分咯。即係我哋本身傾合作嘅，屌你喂，跟住變咗咁嘅樣嘅，唔係啊嘛？係啦。嗱，其實我哋嗰陣時，我哋啱啱開直播，我諗都唔夠10分鐘啦。係，我諗大家都有睇我哋直播都知嘅。係啦，唔夠10分鐘，其實我哋已經覺得哇，點解樓下有啲嗌聲嘅咧？即係佢開頭我哋聽到好清楚係喂嘅，跟住然後期間係有啲應該係馬拉文嚟嘅，係啦，就嗌上嚟，
咁我哋行去我哋停車場嘅另一個方向啦，係啦。咁我哋喺一係啲通窿嘅地方，我哋有望過落樓下。咁其實佢的而且確係喺樓下嗰間餐廳度嘅，係啦。咁但係當其時我哋唔知道係菲臘佢哋嚟啊嘛，就係係見到佢哋喺下邊嘈喧巴閉噶嘛。咁啊，我哋一開頭就以為係餐廳出邊可能有啲麻煩啦咁樣，咁其實都唔諗住理佢噶啦。咁係跟住我哋開始我哋嘅直播，我哋開始行入去。咁期間咪有一下好大聲嘅爆玻璃聲嘅。係啊係啊，咁其實原來聽翻我哋嘅當地司機講咧，原來爆玻璃嗰下聲啊，就係阿菲臘喺樓下掉玻璃樽上嚟嘅，下面掉玻璃樽上嚟啊，下邊掉上嚟嘅。冇錯。係。咁但係之後係咪咁最後係點樣？因為我就你講到好混亂啦，你當其時成件事又話唔俾你走啊，又話有車塞住條路嗰啲。嗱，不如我講啦，因為我係知道司機同埋戰士佢哋嘅情況。頭先嘅情況咧，成件事就係佢哋到咗啦，上到去，上去之前咧喺下面佢哋係唔見到有佢哋嘅存在嘅。係。咁跟住好啦，直至開直播，開始有人嗌咯喎，有人嗌，然後 Samson 就去睇下咩事啦。係。好啦，發現咗係菲臘，然後Samson 就揾地方走啦，要走噶咯喎，因為佢立晒架撐，又棍又剩咁樣，好危險嗰個情況係。咁跟住 Samson 走甩咗，咁我就打俾戰士咯，打幾次冇人聽，咁我打俾司機啦。司機就話佢喺下面不停恐嚇緊我哋個司機，唔俾我哋走，因為嗰個位咧得一條路嘅啫，單程路。係啦，單程路，佢冇另外什麼出口啊，成日可以俾佢架車可以喺第二啲位走到。咁佢哋咧就成7-8部車攔住晒成條路，唔俾我哋2部車走啦。咁司機就困住咗喺度啦。咁阿菲臘就不停喺度話即係揾下戰士啊，跟住又話你而家係咪保護佢哋咁樣？你喺度你即係同佢談判咁嘅嘢啦。哇！即係佢講到咁樣，即係好似有啲恐嚇成分喺度咯。係啦係啦，咁跟住咁司機都冇可奈，咁都係佢走唔到冇辦法，咁我就叫佢小心安全，同埋叫佢即刻報警嘅。咁但係佢唔方便都冇辦法。咁跟住之後我就終於打到俾戰士，佢哋咧就不停喺上面揾緊後門走。咁好好彩啦，咁佢哋走甩咗啦，當然。咁跟住之後先慢慢地司機啦，諗辦法點樣開車走，趁佢哋唔為意，可能有啲窿路咁嘅時候，咁就開車走咗先咁樣嘅。咁跟住就去咗警署報案咁樣咯。咁之後我哋呢邊公司收到消息，因為佢哋走唔到嘛嗰下，我哋已經係即刻聯絡咗中國領事館，咁佢哋都接收咗個案，亦都會話佢會調查，同埋留咗個聯絡方法俾我。咁你哋一有啲乜嘢事，佢哋就會去採取行動咁樣情況咯。但係我真係想講，即係我聽你哋咁樣，因為頭先我都有聽，即係電視，我都有打電話俾電視，因為發生咗咁嘅情況，我即刻聯絡佢哋嗰邊，因為佢又講得唔太清楚，原來成件事就係雙姐你講到咁撚撲街，成件事係啊，佢係立晒架撐，即係我覺得你唔係立架撐，你係嚟揾我傾合作或者嬲我哋點解直播唔預你嘅，我覺得呢個可以同你傾，但係你唔係立晒架撐然後喺度發脾氣咯。你立晒架撐嚟發脾氣就唔係嗰樣嘢啦，就唔係叫傾啦，係嘛？係啊，即係你傾合作嘅話，傾合作立架撐嚟傾，我真係未能見過。即係本身大家都即係預先都已經講好咗，係真係大家有心傾合作所有嘢噶嘛。哇，大佬我哋成班 crew 嚟到，你個電話入邊講到咁唔友善，又話要做呢樣做嗰樣嘅話，咁就唔需要再講啦，係嘛？唔係最慘嘅就係聽翻司機喺樓下情況啦。咁啊，原來佢喺下邊咧，佢就已經係咁喺我哋架車附近周圍兜圈噶啦。咁跟住不停就係咁指住上嚟嗌咧，就話我會容咗阿二戰士啊嚇，我一定會上嚟啊咁樣。你睇下我上嚟打唔打鑊佢啊？即係類似係呢啲咁樣啦，係啦。哇！你完全係一啲恐嚇成分嚟㗎喎。但係澄清翻，我哋事先係乜都冇得罪過佢。如果你話得罪咧，只有一件事嘅啫，就係我哋唔信佢，而唔俾佢安排我哋嘅酒店同車咯。因為呢一樣嘢咧，基本上係公司會安排㗎嘛。係啦，哇！你唔係大家用一個邏輯去諗下，如果當初我哋唔知你係咁噶嘛，我當初超級信任你哋，去俾你安排我哋嘅車同埋酒店，咁到今日我相信唔會喺度講到嘢，我哋
係啊，我仲得了啱啊。嘅，我過到嚟。唔係個問題，即係你去安排嘅話，我覺得即係叫人去安排一個行程嘅話，我諗唔會係幫你 book 埋酒店啊，book 埋住嘅地方啩。仲要係因為呢樣嘢去發我哋係咯，爛渣。呢點解唔去樣嘢我覺得係 book 啊？好小事點解唔俾我啫。哋去照顧你啊？咁樣即係有時過分照顧，你明唔明？令人好奇怪個感覺。即係 over 咗咯，嗰樣嘢會係。係啊，即係唔係，咁。哇！即係我記得我哋公司出 因為我記得有 trip，講過嘅，係你講啊，你講小姐。因為我哋公司出 trip，咁嗯，車同酒店全部單都要 claim 呢啲常識啦，係咪先？咁係啊，公司會正常安排一啦，定噶啦。咁公司做乜嘢無 arrange 噶啦啦要你嘛。幫我搞先，係咪先？唔係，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喺臨出發前，我都有同佢即係交涉過傾嘅。咁你都知道，同佢嗰陣時，我哋過嚟馬拉咁都要講清楚，即係去嘅地點要點樣安排噶嘛。咁你都知道，我哋每次出去拍攝最嘥時間嘅就一定喺車程上面噶啦，啱唔啱先？係啊，係，同埋咁所以佢連好多大家一定要地點都唔俾我哋知。係啦，即係佢唔係你明唔明啊？地點你一定要講，其實根本上一開始嘅時候已經講咗，你一定要俾正確嘅坐標我哋，好我哋即係好令到我哋我哋個叫咩？死啦！我哋寫劇本嗰個突然間唔記得叫咩名，我哋賺到嘅月啊，係 係啦 Andy，嘅，係阿 Andy 佢好安排所有嘢噶嘛，啱唔啱先？係因為我哋要即係我哋而家新嘅拍攝手法係比較複雜嘅，你要唔寫係因為咁所有嘢事前樣講啦，準備要都好多噶我哋啦。問 EVP 嗰啲問題，其實係要視乎翻嗰個情況下發生過啲咩嘅過去往事，我哋先可以做到呢啲嘢嘅時候，你連嗰個地點又唔話俾我聽，發生過咩事又唔話俾我聽，咁即係想點咧？唔係，我最記得嘅就係我一直問佢俾坐標我嘅時候，佢就話佢唔識，唔知點樣整。好啦，到之後我好記得嗰日喺公司再打多次電話，再同佢交涉嘅時候，我係即係悶悶地，我係叫埋阿 Camman 過嚟同我一齊講嘅。跟住之後咧，佢 send 過嚟嘅嘢咧又識嘅喎，你係咪覺得好奇怪先？係即係其實係有心唔想俾啦，唔係唔撚識啦。喂，個問題識唔識都唔緊要啦。個問題我覺得你知唔知其實事先係已經講好多次，你一定要俾個位置我，好等我去安排，即係俾佢哋安排個路線點樣走，點樣係去邊度最近，咁樣係縮短大家拍攝嘅時，縮短咗大家浪費時間嗰一樣嘢啊嘛，啱唔啱先？唔好下下嘥晒時間啲車程上面。屌你老味，你一直都唔撚俾我喎，跟住之後最搞笑啦，好啦，到最後佢係知道點樣俾坐標嘅時候，俾坐標我哋嘅時候就俾咗我哋啦。你知我最嬲嘅一樣嘢就係咩啊？佢話咩？話我哋利用佢，即係好似就係氹佢去俾地點我哋咁樣。大佬啊，由頭到尾同你講合作嘅時候，即係可能我哋係需要去做一啲踩點嘅工作嘅時候，係你話你 OK 噶嘛？啱唔啱先？係咁本身原本我哋過嚟，即係阿志士你過去嘅時候，都係同佢諗住傾合作，去大家見個面，睇下之後點樣去一唔一齊直播又好，一唔一齊拍攝都好，都係第一日見。如果真係有時間見到面嘅時候，就會之後睇下點樣安排噶啦嘛。係估唔到個電話演變成咁樣噶嘛。係啊，所以其實我即係好老實講，我哋過到嚟同佢通完嗰次電話，其實我接完佢第一次電話，其實我都拗緊頭嘅。第一，我完全唔明佢想我做啲咩；第二，我係完全唔知佢係講緊啲咩，究竟係咩事咧？究竟係咪先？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唔好講話啲合唔合作先啦。即係大家叫相識一場，我作為一個客人，我過到嚟，就算係你都應該係過嚟接機嚟見我噶嘛。係咯，即係唔我走嚟拜會，係咯，唔會係我走過去拜會你噶嘛。啊，即係個問題，即係好似佢咁樣拜會你嘅意思，即係好似入屋叫人入廟拜神嗰啲咁樣咯。佢唔係佢俾我個感覺係好似係哦，你哋係類似係啲陀地咁樣樣，即係你打聲招呼咁樣，好似有啲古怪喎，係嘛？但係即係你明唔明啊？你哋咁樣同我，即係琴日你咁樣阿 Samson 咁樣同我講，我都覺得有啲過分嘅。即係我同 Samson 講，我話如果你即係覺得個情況係唔允許同埋危險嘅話，就唔好啦。係，所以我決定係唔去嘅。係真係有啲過分成件事。喂，大佬，你咁樣嘅態度去傾合作嘅咩？咁樣去傾，我覺得唔係咯。所以係，唉，我都唔識講。唔係，最慘係咁你合作啦，係咪先？我哋都同佢講，即係簽正約，咁大家係成為公司員工，咁我哋又出翻份糧俾你，咁你係為公司做嘢噶嘛？啱啊。咁佢又唔肯喎，係啊，佢又話我唔係為錢喎，咁係為咩咧？
唔係你明唔明啊？係啦最搞笑個問題咧，我好記得係今日睇下先，今日係有通過最後一個電話嘅，因為其實就係佢就我就係最唔憤氣就係咩咧？佢話我哋利用佢去攞佢啲地點，啊，係啦，話我哋利用問佢點解係佢咁問我，係咁問攞地點。點解係咁問地點啊，確實地係啦，我今日有點咁樣，同你講啦，雙姐係嘛？我係啊，真係嬲撚咗嘅嗰下，我乜撚跟住嘢咪攞仲話地點啊？係啦，仲調翻轉頭話我哋你攞完我地點之後又佢利唔同我用我，合作啊，咁樣就唔要我啦咁樣。咁即係個問題其實我哋都唔係唔合講，作咯。我哋會不如咁樣啦。如果咁樣嘅，你覺得係咁樣嘅，我哋出翻薪金俾你咁樣啦。咁大家唔會有誤會咁樣，係咪先？係啊，咁佢又話唔肯，我唔係賣地點嘅。咁我唔唔知你想要係最搞笑，我唔啲乜係做嘢啦。買賣，佢係同我係啦，講，我唔係做買賣嘅，我唔係賣國家嘅，賣國家添啊，講到好偉大。係啦。不得即係我就了啦，即係我唔係即係你明唔明？我都嗰個電話我都同佢講，我話即係如果你覺得我哋咁樣利用你嘅話，咁你又提供咗啲地點俾我哋，咁不如當我哋去買你一個地點咁樣啦，即係唔好等你白費，即係做完功夫之後就要你白費，有咩誤會咁樣啦，係啦，啲係咪先？車錢有錢啊嗰啲係啦，係。你都需要當埋車錢有錢都喺埋入邊噶啦，跟住你就同我講我唔係做買賣㗎，我唔係為咁即係你錢㗎，想要啲咩？即係你想要佢哋你嘅錢啦。需要啲咩先？唔係，其實我唔明一啲咁嘅即係靈異地方啦，即係咪真係咁真係要收得咁埋咧？即係其實係唔太難揾嘅，不過你係當地人，我哋只不過係想揾一條安全啲，唔使行冤枉路，可以直接到達嘅，咁我哋都係想賣個方便嘅。即係從頭到尾，由頭到尾都係講嗰樣嘢啦。同佢講，你手頭上有地點嘅，你去幫我哋做踩點，啱唔啱先？如果真係睇出萬一，即係好似戰士咁樣，我哋任何一個過唔到嚟嘅話，咁嗰邊嘅直播就交俾佢哋去做，啱唔啱先？即係好似我哋以往咁樣啫嘛。如果我哋係過到嚟嘅話，咁當然係我哋去做翻，或者我哋一齊去做啦。呢啲嘢都係往後嘅事嚟噶嘛，啱啊，啱啱啊，唔啱啊？啱啊，而唔係演變到而家咁樣咯。我覺得成係啦，件事真係好撚過分喎。嗱，神奇嘅係，你今日晏晝同佢講完電話係咪？係啊。佢冇嘢嘅喎，去係啊，到冇事夜晚噶喎。就突然間衝過嚟，又話我要揾二戰士，你同我叫佢落嚟，唔俾佢做直播咁樣，跟住又所以就成件拖晒事好馬咁樣。好撚奇怪咯，成件事咪就係、唔係，所以佢一切嘅行為令唔會，即係好難唔令人誤會啊！由我哋喺香港引到過嚟，然後又氹佢去邊，又氹你哋去邊度，又成咁樣，即係成件事係根本冇可能發展到咁樣。唔係即係好似正如嗱，你知我哋有位觀眾朋友阿 Miu Chan 就話佢想要再多啲錢一份糧，佢唔要嗱。我哋想講嘅就係咧，我哋連話即係費事誤會去俾翻錢佢去做，即係俾翻佢俾我哋地點嗰度咧，佢都話佢唔係要錢嘅，完全係唔知佢想要乜嘢嘅係。咁究竟佢要啲咩咧？真係唔知啊。真係拗撚緊頭喺度，大佬。即係其實由頭到尾，我哋同佢傾都係傾緊一個僱傭關係噶嘛。佢係啊亦都初頭係應承咗佢發佢哋嘅，即係佢發佢嘅身份證啊，佢嘅個人資係啊，料過嚟，我哋正式簽約噶嘛。但係我咁認知相識就係收到個人資料，但係證件相啊、證明我哋係文件係乜都未有噶嘛。我哋有係佢身份證號碼，即係佢會俾得我哋證明我哋係冇講冇呃佢嘅，就係即係冇呃大家，佢哋真係俾咗咁嘅料，我證明佢係真係同我哋傾緊，佢做我哋嘅員工嘅。係啦，但係奇係啊怪咧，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不停問佢攞，因為我哋呢邊要交稅嘅，你明唔明啊？要登記翻佢嗰個入息跟足咧，手續噶嘛，我係一我哋係。定要佢個身份證 copy 啦，甚至係同埋佢嗰個passport copy 啦。但係我不停同佢講，佢遲遲都唔肯俾我。我就係知啊，雙姐你催咗佢好耐，我記得好似都有問過我，佢有冇 send 阿飛聊有冇 send 俾我嚇？冇喎，佢完全所以冇啲咁嘅事喎，所以咪奇怪咯，奇在呢樣嘢咧就係、係，真係拗撚晒頭啊喺度。哦，即係其實有冇分下莊閒嘅咧？咁得意嘅，即係我覺得我哋一路傾緊都係佢係我哋員工嚟噶嘛。咁依家我去到，居然我要去拜會佢喎。你有冇見過個老闆？要見個，譬如有個員工嚟香港，咁我要去接佢機，個老闆要去接佢機，跟住仲要去佢屋企拜會，即係仲要拜會佢，咁呢個合唔合理嘅？其實，即係個老闆嚟到啊，好奇怪喎。係啊，即係個老闆嚟到呢度，咁我哋要接佢機，咁即正常啦。
但係而家唔係喎，係佢嚟到要佢員工屋企拜會個員工喎。係啦，仲要買埋份禮俾你嘅個係啊，個老闆。咁呢個其實合唔合理㗎？成件事係好啦，唔 make sense 噶喎。係啊，一個老闆去拜會你咁得意嘅。即係總之我只可以講一句係咯，中國領事館咧就揾咗噶啦，人哋嗰邊咧都覆咗我噶啦。咁我唔知你想點啦，總之我就通知晒人咯。啱因為我啊，就係知，因為頭先因為本身我睇緊你直播嘅，跟住之後就到出現狀況嘅時候，雙職都已經即刻打電話俾我，叫我打電話俾你，因為佢都要去聯絡翻當地導遊嗰邊嘅嘢啊嘛，係咪先？係啊，成件事都搞咗好耐，都擾攘咗好耐啦，已經係。係唉，總之奇奇怪怪啦，呢一個人係好奇怪嘅。咪即係正如 Samson 話齋咯，即係個老闆要去拜會個員工嘅，咁真係未撚聽過嘅呢個係。啱啊，即係或者可能真係學阿 Benny 嗰啲講話，即係可能係真係想引我哋過嚟啦，賣我哋豬仔都唔出奇。係冇錯，同埋頭先阿翠兒都話啦，佢覺得佢自己係土皇帝咁嗱，即係其實佢經常性都話佢喺嗰個地方度佢好熟悉嘅，因為我都好記得佢有同我同戰士講過啦，話喺嗰個地方佢係最熟悉嘅，就算邊個地方都有一啲一啲地方可以拍攝啊，或者一啲恐怖嘅地方都成日咁樣同我哋講噶啦，記唔記得先？記係得咁咪係咯，係即係即係你講。唔係你講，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合作，即係其實出個心出嚟，大家做嘢合作噶嘛。即係我哋嚟到，我淨係知道我哋落機已經好晏噶啦。咁我哋當晚要去拍攝要做直播，我哋今日好趕時間。咁你仲要焗我係好多個電話噶啦，我哋唔係講一個電話，佢講咗好多個電話噶，根本中間係佢每一個電話都焗我哋要去佢嘅地方拜會咗佢先至去做嘢。咁其實我哋嘅心好簡單嘅，我哋過嚟係做嘢噶嘛，我過嚟唔係拜會你噶嘛，我都唔夠時間去安排我自己做嘅嘢，我點解要嚟拜會你咧？啊，你俾個理由我自己唔做嘢去拜會你，係咪咁講先？你知唔知我哋尋晚我哋最終做完個直播加埋個拍攝，我哋係今朝7點幾先至可以翻到酒店。咁其實我既然我自己都做到咁樣，我仲要嘥多2-3個鐘拜會你，同你食餐飯。我係做嘢嘅啫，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係即係大家有心傾合作，我覺得係大家揾個中間點，即係快靚正咁樣去見個面都 OK 啦。使唔使一定要去到咁撚遠嘅地方先？係冇錯，我已經講咗㗎啦。其實佢知㗎，我哋話我唔過嚟啦，不如咁，反正你今晚想同我哋一齊拍攝嘅，你嚟中間揾個地方，揾間餐廳，我哋食餐飯，揸個牌，跟住傾下今晚點樣做，就去拍啦。我哋已經同佢講咗，佢唔肯，佢一定要我哋去佢嘅地方拜會咗佢先，跟住再跟落都嚟拍攝。咁其實呢個係即係有咩？其實有啲咩陰謀呢？中間？其實好咁咧就成件事聽落係好顧㗎，冇陰謀，冇陰。所以我一開始我已經係俾佢辣着咗㗎啦。我話到明，我係唔會去見佢㗎啦。咁講啦，其實喂，我哋嘥咁多錢，有機票有酒店，你估真係唔使錢嘅咩？過嚟係咪真係為咗貪你嗰2-3個點啊？大佬真係好老實講，我哋 Andy 一樣可以上網揾到啲點，只不過我哋唔知道佢存唔存在，就可能要嘥多少少嘅時間去踩點，係咪先？有啲地方係入唔入到去拍嘅咧，我哋唔知，我哋想入都唔知啦，不嬲都係咁。但係咪真係要嘥咁多錢去呃你幾個點咧，大佬？係。但係個問題有陣時你明唔明啊？我哋可能喺網上面睇到嘅地點，但係去到現場嘅嗰個點原來已經消失咗嘅，咁咪就係浪費時間。唔係點會可能我哋嗰陣之前傾合作係要麻煩阿菲力幫手，係真係喺馬來西亞呢一邊，即係可能睇一睇嗰啲點係咪真實存在咁樣，即係起碼大家過到嚟都唔需要嘥時間啦。因為老闆就體諒我哋嘅，因為我哋拍攝辛苦啦，老闆都體諒我哋，寧願用錢去買啲時間，等我哋多時間休息，去準備點樣拍攝，就唔想我哋用咁多時間去踩點，去睇下佢入唔到去啊，係啦，咁就令時間有多啲時間去休息先至去拍攝。老闆最體諒我哋就係咁啦，佢肯用錢去買時間，但係我哋就遇到啲咁嘅人。即係本身好地地，即係你俾地點，即係可能一早好似我頭先都講啦，你俾晒地點規劃晒好嘅路線，
安排好晒，咁就唔需要大家就係嘥浪費時間去，真係逐個地點去揾，啱唔啱先？冇係錯，㗎，喂，好彩頭先我哋喺上邊個情況，我哋早發現到呢一樣嘢，而我哋司機有通知我哋呢一樣嘢，而我哋好機智咁樣，我哋喺另一邊嘅窗口，我哋擒唔到出去，我哋先走到啫喎，我走唔到咁我點啊？冇㗎啦，你同埋焗住死㗎啦，你嗰度你冇真係得走困住嘅。喺晒嗰度嘅咯係冇係錯，咪先？我哋又要連人帶篋，係咪先？我哋唔係就咁搭吉人上去喎，我哋仲有我哋嘅儀器咧，我哋仲有我哋嘅拍攝嘅器材係拍攝嘅器材咧。我哋其實頭先走嘅時候都好危險啊！我哋其實都，因為我哋仲要擒個鐵絲網走嘅。咁啊，其實我哋走嘅時候咧，我哋有幾個crew 嘅有幾個 crew 嘅隊員啦，係啦。咁啊，擒嗯，鐵絲網落嚟嘅時候，咁其實有幾個都直頭係搭落嚟嘅，唔係安全落地啦。總之就係冇錯，當其時嘅情況，我諗個個都係極速逃脫咗先啦。因為一個係啊，好高嘅地方跳嚟跨牆跳嚟，我哋先走到。你真係諗，你哋都識頭先阿 Samson 咁講咁高，話如果真係唔小心拗柴都唔出奇啊咁樣。係啊，你拗柴就變咗係我哋呢次逃走嘅一個包袱嚟㗎啦。我哋可能走得更加吃力㗎啦，會。冇係錯，所以你但係話我哋去世界各地零探啦，你睇幾危即係險先得同埋㗎。係啦，同埋你頭先好彩附近就話有啲七仔，有啲銀行嗰啲 ATM 喺度嘅啫喎。你再去得偏僻啲，你偏僻睇日本嗰啲，啲真係荒蕪，乜都冇㗎。唔係真係雙姐你唔如果喺日好話本遇到啲咁嘅啦。事，你話點雙算？唔係雙姐，我哋頭先你都識講啦，即係可能佢哋去71啊，或者銀行嗰度，最緊要起碼都有個 CCTV 喺度啊。我哋嗰次去日本，你知有啲位啊，你想揾個 CCTV 望到你個安全都難啊。如果 touch wood 萬一有啲咩事發生，冇錯，係㗎，哇！你真係僻啲郊區啲嘅嗰啲位置，可能分分鐘連電話都收唔到喎。係係啊，咩啊？所以我哋未試過咯，我哋未試過連電話都收唔到咯。係啊，所以嗰下好彩啊，好彩今日我哋去嘅位置唔算太偏僻，真係好彩嘅。我就係記得有次喺日本拍攝雙姐打電話俾我，佢話點解打極都打唔到俾我，話我收唔到電話，與世隔絕咗。係，咁啱啱咁我見到阿 Benny 就問佢哋有冇追住，有㗎，佢哋係有㗎吓。我要有重申多次，有兩部車，我哋司機嗰度兩部車，第一部車走得甩嘅時候，佢哋係用咗兩部車去跟住我哋其中一部車，然後我哋第二部車再走嘅時候，佢哋都係用其他嘅車繼續跟住我哋，丟住我哋去邊度，直至到我哋架車去到警署門口，入咗去警署範圍，佢哋先走。司機都好驚險啊，其實其實係啊。司機都危險即係㗎，我都好多大佬謝司機，可能真係都冇走咗去，都仲喺度保護緊我哋。係，司機係非常盡責嘅，呢樣嘢係值得讚賞。係，因為其實真係佢佢佢點樣都係留翻喺原位度啦，即係無論阿菲列呢一班人喺車出邊點樣鬧佢啊，點樣侮辱佢都好，佢都係唔走嘅，因為佢就係想留翻喺原地睇下佢係咪真係上去。如果佢上去嘅話咧，咁佢就真係會有所行動嘅，即係可能會撳一撳住佢哋啊，或者係點啊咁樣樣，起碼都叫仲有個人喺下邊先，係啦，係啦，因為我親耳聽到嘅，阿司機啦就同我講，佢話你唔使理我，你等佢哋安全走晒先，你唔使理我，我呢邊我自己搞掂。即係嗰下係好有 hard feeling，你明唔明啊？即係喂即係好似我咁嘅幫佢唔情況下，到咁佢係俾人樣，圍住咗，得佢一個人啊。係幫唔到佢啊嘛，嗰下係。下邊係啊，下邊頭先 total 起碼最少都6、7部車喎。係啊。哇，大佬，如果癲起上嚟，真係搏爆咗架車咁點算？或者喐手去打下司機咁點？係，但係慶幸今次菲力佢哋嘅目標並唔係個司機啊，所以個司機亦都安然無恙嗰啲嘢慶幸。係啊，冇錯。咪但係如果盲起上嚟嘅話，佢話知你邊個，啱唔啱先？係今次叫好彩啫，Samson。係冇錯，啱啱盲起上嚟，佢真係話知你啊，搏你咯。係不過唉都麻煩㗎啦，其實都即係雖然話咁靈要承受風險啫，但係我估唔到過到嚟馬拉呢邊個風險係呢啲風險嚟。
所以講過你以為好多次，係地方危險嘅風險係嘛？講過好多次，驚人多過驚鬼啊！係啊，就係真係呢啲。驚人多過驚鬼，呢樣嘢真嘅。呢個始終都係事實。唔係同埋今次呢個地方呢邊嘅地方啊，點都係啲人都係古古怪怪。係嗯，頭先咁啊，如果阿戰士你係有睇翻 DC 群啦，因為其實係啲觀眾朋友都有特別講啲嘢，你轉頭都可以睇翻。係唔係因為即係有太啲人都不能盡信，我哋冇時間睇 DC 啊，根本。係我哋我都知。佢哋走最緊佬都唔得要你哋，閒啊！梗係啦，最緊要你人冇事，執好晒自己啲個人財產，最緊要本最 passport 係慘更新。係啊，最慘係咩啊？最慘係佢哋個電話全部人都得數據漫遊，冇 IDD。我 WhatsApp 打俾佢哋，又收唔到喎，窒下窒下又驚佢哋有事喎，跟住直線又打唔到俾佢哋喎，啲激鬼死我！係啊，所以都冇辦頭先其實法嘅呢個。都好理氣㗎，其實係好混亂。好混亂㗎。啲電話個個都打唔通，呢個先係最麻煩，因為又要擔心，所以冇陣時有陣時去到外地啊，一定要真係話俾我哋聽，即係你哋個位置喺邊，啲 share 個 location 出嚟，起碼萬一有啲咩事，我哋都知道你哋個位置喺邊啊，啱唔啱啊？雙直係係啊，即係好似頭先咁樣，Samson 自己一個行開咗，同佢哋離咗隊嘅，我起碼都知道 Samson 仲喺附近，係冇事，佢仲喐緊嘅個人。所以就係啱啊，話有啲咩事，我哋呢邊我哋都仲可以 back up 到你哋，即係起碼知道你哋有冇一齊或者有冇分開到你哋個位置喺邊度。係咁雖啊，然阿 Coco 雖然都話擔心地。係啊，雖然話就話我哋靈探唔會揾命搏，但係有時候唔係我哋想去揾命搏，係真係有啲位置真係要揾命去搏，去喂逃係命。太危係人哋險啦，有啲過嚟揾意外嘅嘢。啊，唉，呢個意外真係意料之外。所以頭先其實喺警察局都即係重複又重複要講翻呢一件事啦。首先我哋要係備案先啦，跟住連去警察局入邊警長都驚動埋啦，係啦。咁睇下我哋呢班香港人究竟咩事咧咁樣。咁啊警長都出咗嚟嘅，係啦。咁啊都要了解件事咁樣樣。咁係啊都交低晒即係啲相關人士嘅資料啦，係啦。個案發經過啊咁樣樣。咁我哋都提供嗰啲資料俾佢噶啦，其實都。咁啊，之後佢哋點樣做咧，我就唔知啦。但係警長就留低咗個私人電話嘅，即係總之我哋再有啲咩事嘅，直接打電話俾佢。咁起碼呢一個係我哋喺馬來西亞嘅其中一個保命符先。唔係就係仲有個問題，最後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公司都已經報咗領事館啦，啱唔啱係啦先？我諗冇嘢打得過領事館啩？係啦，第二個嘅保命符啊，你有咩打得過領事館啫？如果你喺外地，啱唔啱先？係你入啱啊得，你一行入領事館，基本上係冇人可以咁入去喐你哋。係你哋一入冇錯得領事館已經係受保護㗎啦，係。如果唔係個領事館要嚟做咩啊？唔係，其實佢而家佢受理咗，其實我哋已經係受保護噶啦，我哋已經係啊，我哋安全嘅。最緊要係你哋全部人都要安全，冇事，啱唔啱啱啊先？有冇菲臘嘅大頭相？阿 Benny 問嘅，有冇菲臘嘅大頭相俾警察睇？我哋已經將菲臘嘅身份證號碼啦、電話啦，都俾咗警方。係啦，但係警方聯絡過佢咧，即時聯絡佢，佢係冇聽電話嘅。係佢唔肯聽電話嘅。係但我又知道係打咗好多次噶嘛，我頭先係有聽電視打咗好多次。當時即刻打嘅。但係咁搞笑，係要即刻去打電話去揾呢一個人啊？係咪想 check 啲乜嘢啊？即刻去打嘅，即係我唔係知係會唔會係有佢個人資料嘅時候撳電腦，警方嗰邊係 check 到佢咩啦，係咪先？即係可能啊同啲相關案件有關又唔出奇，或者佢係某一啲人物又唔出奇咁樣樣。咁係係想出到嚟要了解呢件事啦，知道有呢個人啦，之後仲要係警長即刻要喺我哋面前打電話俾呢個人嘅。係即係佢哋個做法係即刻哇！但係如果正常邏輯諗，哇，究竟係咪想拖延時間或者點樣喎？搞到覺得係，冇錯。即係你會諗噶嘛，大佬我嚟備案啫，點解要搞咁耐？之後要即刻當場當刻要打電話俾佢喎。喂，其實都驚噶，即係始終都係當地嘅，即係仲係喺嗰個區域嘅一啲警察局啦，係啦。喂，嗱，其實我就唔係好，我又唔係好相信嘅，即係嗰啲
即係可能係啲黑警啊咁樣樣，亦都有唔出奇嘅，係咪先？或者可能佢哋互相有關係有拉攏又唔出奇嘅。咁其實我哋嗰陣時，我哋喺差館，我哋要備完案，其實我已經想嗱嗱聲走噶啦，已經係啦。即係警長出到嚟咁樣，哦，佢又做呢啲咁嘅嘢，咁啊，唯有俾佢繼續做嘅啫。我冇理由拍下籮柚走噶嘛。係咁，我哋警長出到嚟都麻煩。我哋唔係不過警長有咩懷疑佢，但係我哋就即係我哋為咗保護自己，唔能夠完全相信佢咯。係啦，啱啊，呢樣都係嘅，因為你都唔知究竟會唔會係互相拉攏或者啲咩，呢個完全唔知嘅呢個。係啊，即係你諗下頭先個情況係危險到直頭連當地嘅警察其實我都唔係好信。係啦，我就係想快啲離開呢一個區域啫。冇錯，我哋只係想為如果逗留咗即係安全，仲逗留喺嗰度會有生命危險添啊，大佬係。最重要自己安全，係啊，因為唔係淨係我哋一個半個人，係成 team 人，即係成班兄弟喺度，所以我哋要保住班兄弟嘅安全係第一最重要嘅。係啊，做每一個決定都要好小心，一定。冇錯，如果真係做錯一個決定就麻煩啦，呢個係。個個都安安全全啊，而家都暫時啦，最緊要真係你你哋要小心啲。係我哋會即係餘下嘅行程啦，係啦，即係我會係啦，我會再周長啲嘅，放心。係啊，因為你哋都仲喺嗰邊，咁就真係難搞啲。係，但係我哋會盡量會自己小心嘅，安排啲行程會盡量保密啲啦。係啊，係啊，最緊要即係話俾我哋聽，你哋個位置喺邊。總之你哋成 team 人就係一齊行，就唔好打散，咁係最穩陣嘅。係，我哋齊上齊落。但其實我哋不嬲都係咁嘅呢一樣嘢，係啦。不過就算你一齊還一齊，人哋係要衝埋嚟，你都擋唔到噶嘛呢啲。係，呢個啱嘅，但係最緊要都係你哋一齊，一定要全部喺晒一齊咯。你即係有一個整親啊，或者點樣都唔係咁好啦。係噶，係，反正係齊上齊落啦。我哋一個人都唔會行開。係啊，千祈唔好添啊！總之你哋出到，總之你哋一離開你哋住嘅範圍，總之你哋嘅 passport 就一定要更新。你去到外地 passport 一定要更新，一唔更新好麻煩噶啦，呢啲會。呢個肯定會。呢個肯定基本常識嚟嘅呢一個。係啊，呢啲長期都要講多次噶啦，passport 一定要跟好晒身，唔好抌低擺喺酒店或者話我唔帶咁樣。你出到外地就一定要係咁噶啦，你。冇錯，呢個一定要。係啊，咁啦，我哋都6:08啦，你哋喺差館又搞，警察局又搞咁耐。係。唯有同觀眾講聲唔好意思先嘅，就係我哋之後唔知會唔會仲有直播。咁如果真係有直播，大家真係要留意我哋公佈啦。係。因為唔想太危險啊，我哋都想盡量揀翻啲可能會真係附近同今日嘅情況差唔多嘅地方。太遠我真係有啲擔心。係啦，咁跟住之後係啦，佢觀眾都話心照知咩事，警察打俾佢都唔聽，其實係啦，都係知咩料啦？呢個打俾，因為佢哋有來電顯示都睇到係邊度打嚟噶啦。唔好講來電顯示啊！我就算當你唔知嗰個係警署電話，咁其實案發嘅時候同我哋打俾你嘅時候，其實相隔都唔係好耐啫，係咪先？都係嗰2個零鐘嘅事，你邊有可能瞓咗覺啊？講真，或者你仲喺條街度我，亦都唔出奇，係咪先？所以就係話咯，你唔係身有事，你點解唔聽電話啫？係啊，即係擺到明佢個目標過嚟就係要揾我，就係要揾我哋呢一次拍攝團隊入邊嘅我哋呢一班人咯。係啦，唔係一班人嘅，其實佢主要都係針對二戰士咧。其實我哋成 team 人佢都係唔識，佢唯一認得一個頭盔係二戰士嘅。係，冇錯。所以頭先佢係最危險嗰個。阿戰士係最危險嗰個嚟嘅，係。即係最危險嗰個。不過大家行埋一齊都遭殃噶啦，即係都唔好話邊個最危險啊！總之個個都咁危險，總之一定要全部人安全啦。係，仲最緊要你哋全班安全。你哋嗰邊應該天光噶咯喎，咁如果係咁，仲有冇嘢想同觀眾交代？咁冇嘅話，我想你哋早啲休息，因為搞得太耐啦，頭先真係擾攘咗個個都攰啊。
啱啊，即係最緊要開翻個直播都係想交代翻件事嘅，即係等啲真係冇瞓覺，等緊我哋報平安嘅一啲觀眾知道我哋而家近況究竟係點樣樣。係係啦，因為同埋而家直播上都有52位觀眾，55位觀眾喺度嘅，係嗯，係啦，都係啦，咁想交代翻咩事啦。係啦，之後再有啲咩更新，我哋再 update 啦。佢仲問我哋有冇冇留低喺馬拉咧？其實我哋嘅行程會繼續嘅，跟住會繼續啦，係繼續行程繼續。但係地點就繼續保密啦，我哋你低頭係啊，係咪先？係地點就一定要保密啦。係啦係啦，地點嘅保密即係我唔會係啊因為有你咁樣嘅事發生，我即刻飛翻香港，我唔會噶嘛，係咪先？冇錯我哋安排要做嘅嘢，我哋都一定會高安，一定夠做埋落去噶嘛。係冇錯。咪咯，你能夠可以將各位，係一路誒呢度擺喺度係啊，我係雙職嗰邊。係我想講翻咧，嗱，我講幾句嘢嘅啫。係第一，飛碟嗰度咧，佢一直以嚟咧都係想即係我俾我個感覺唔良好嘅，所以係今次嘅 trip 咧，即係過去馬拉嘅時候，我係已經通知咗即係即係你哋成班啦，即係阿係 Samson 啊，我都叫你哋小心啲嘅，係咪？係一早都啊預估咗呢個人係會有啲問題㗎啦。係啦，咁同埋一樣嘢，佢話想佢同阿立端講，想做我哋嘅公司員工，我話冇問題，我話你咁嗱，因為香港係講法律嘅，咁你係乜嘢都要俾嗰個個人資料啊，咁要入職噶嘛，係咪？咁佢淨係俾咗一個身份證號碼同埋一個電話 number 嘅啫，係冇其他嘢。咁跟住咧，直到即係我都覺得古怪嘅啦。咁我都有同阿立尊講，唔唔可以俾成隊箍過嚟即係過嚟拜會你哋呢邊。咁係琴日，等先，琴日唔係琴日，應該係落機嘅第一日。咁阿 Samson 有打個電話翻嚟俾我，就佢極力係嗱，我首先我又問過 Samson 個感覺如何啦。咁啊 Samson 話咗個情況俾我聽，咁佢話佢感覺唔良好嘅，咁我梗係信我自己啲兄弟班㗎啦，係咪？信我自己啲兄弟。喂，咁第一佢講啲乜嘢，我一定會信，我一定會尊重，我一定要，我成日都同班手足講，安全為上咯，一定要，明唔明啊？嗯咁啊嗱，我依家我都係同翻嗱，我相信可能飛碟睇緊嘅，我可以話翻俾你聽，你依家有冇睇都好啦，領事館嗰度咧，我已經係報咗噶啦，大家亦都可以放心嘅。咁啊，同埋我亦都馬拉呢邊咧，即係大馬呢邊咧，係亦都有朋友喺度嘅。咁啊，我都通知咗嗰邊，係啦。咁啊，大家唔使驚嘅。咁啊，我有諗過，我同 Samson 頭先同埋阿戰士都講，最緊要人身安全啦。咁啊，佢哋始終呢一啲都要講法律噶嘛，係咪？咁如果佢哋係嗱，我哋唔會向惡勢力低頭啦，呢個第一啦。啱咁啊，第二你即係我哋依家嘅行蹤咧，我亦都唔會公佈俾你聽嘅。OK，係啦，所以叫阿 Samson，阿戰士你哋同埋班手足唔需要公佈任何行蹤。OK，係 OK 收到係啦，係我哋過嚟拍嘢啫，唔係攞命搏㗎。OK，我成日都講呢句説話。咁啊，仲有一樣嘢，有啲觀眾去問我，即係問你哋，
會會唔會離開大馬？嗱，我暫時係唔會講嘅。嗯，咁啊，頭先我都講咗啦，我唔會向惡勢力低頭啦。咁你估下我哋，你估下我哋走唔走？嗱，我唔知。咁啊，同埋一樣嘢，今日有冇直播？同埋聽日15號有冇直播？未知未知，未知。係咯，點解咧？大家留意雙職或者阿戰士嘅公佈。係咁啊，都係嗰句啦。就算今日14號2月14號情人節，就算唔直播，我相信所有觀眾都體諒你哋嘅。點解咧？依家都搞到成7點啦。7點㗎啦，係啦，同埋你哋都仲未瞓得住喎，因為可能陣間都仲要去埋領事館嗰邊，可能都成10點幾11點㗎啦。我估你哋中午㗎啦。係啊，會差唔多你哋要，因為你哋要留意電話，領事館嗰邊有人會聯絡你哋。明白啦，係啊，知啊。係啦，所以我預咗你哋大約12點到先可以翻酒店休息。係差唔多，係我哋都預咗大概呢啲時間。係啦，嗱，所以我亦都同阿 Samson 同阿戰士講咗，就算今日唔開直播，就算唔拍攝，唔緊要嘅，當放假 relax。就算聽日15號，就算都係冇直播同拍攝咧，都唔緊要，公司係唔會怪你哋嘅，包括我在內。最緊要relax 同埋安全 ，OK？係，多謝老闆。OK，知道老闆。就算拍攝唔到，直播唔到，唔緊要噶。喂，你哋係我班手足，咪當你哋去一次旅行咯。喂，去馬拉玩下咯，係嘛？咁可以去揾情人喎，我哋情人節可以。最緊要我成日都同你哋講啦，你哋咁辛苦，一定要阿戰士，你一定要同班手足，一定要食餐好嘅 ，OK？係當然多謝老闆。順便當調劑一下心情啊嘛。係啦，對夫，多謝老闆。真係踏落地下嗰個心情。嗱，都係嗰句啦。16、17號會有啲安排，阿 Samson 知嘅，到時再公佈呢樣嘢。我唔想依家公佈住，係啦。咁啊，到時16、17先再公佈，好冇？好 OK，收到冇問題。係啦。咁今日14號同15號咧，咁就睇下 Samson 同阿戰士揸主意，睇下個安全問題 O 唔 OK，容唔容許？容許嘅先做直播，唔容許放假 relax。OK？收到。冇問題，呢好個我哋會安排下先。好。嗱，咁你哋休息啦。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去到依家到此為止，好嘛？好，冇問題。係啦，咁我交翻俾雙職。好，等等。好，你哋可以繼續。我哋講嘅嘢都已經講晒啦，都我哋個心已經飛咗去情人節，要揾情人呢一句説話飛。咗揾情人啦，都要已經譴責下呢個非禮嘅行為啊，非常之要譴責啦呢個人嘅行為，冇錯，嚴重譴責。係雖然係嚴重譴責下，但係我覺得都係有啲弱雞嘅，即係咁多人都俾我哋就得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一個字削，真係削到爆。比較削。係冇錯，個個都拎住一抽二掕嘅，都仲走得甩。呢班人都係叻晒，都有個譜。我都夠肥削到爆嘅，阿戰士終於承認佢肥啊！我都夠肥。係唔係以前仲跑到渣打馬拉松嘅，而家真係搞唔掂。算罷啦，你仲咪想我督爆你啊？督爆我啲咩？督爆我幾多磅？係唔好啊！督爆你個渣打馬拉松跑到一步冇跑。好喂，其實好正常啊！渣打馬拉松參加嘅人數係超過一半係跑唔晒嘅。係你嗰個算罷啦，好嘛？我就係嗰一半啦，我係跑唔完10K 嘅。真係算啦，但係都今日交代嘅事都
差唔多啦，最緊要都係你哋成班手足一定要安安全全。係整整齊齊，冇錯。係啊，咁啊都希望幾多個人去，就幾多個人翻嚟。啊，當然係當然啦一個都不能少。當然，係同埋都啊，都要辛苦班兄弟嘅，係啦，即係佢哋真係不顧安危啊，好似護駕咁樣。嗱，頭先我哋跑嘅情況咧，好好笑嘅，佢哋好似護駕咁樣樣，全部圍住我喺中間嘅，走咗先，係啊，係啊，因為個目標係最大，冇辦法。個目標好似係最大，你係 target 嚟噶嘛？係啊，但係呢樣因為嘢係唔應該笑嘅。OK，respect。OK，我哋因為有翻個成班去 respect。G 科，係啊，成班好似 G 科咁樣，咁爭個呢樣嘢都耳筒，爭未撳住隻耳仔喺度行啫。但係說咁佢哋都係保護你啫。咁呢一班手足都大家都好有心啦，啱唔啱先？最大份嗰兩個仲要喺路邊執咗啲類似啲木方啊，揸住嚟跑嘅，我影唔切相嘅我，反正就係識立武器啊！真係驚險啊！真係。OK，但係都係冇笑啦，尊重翻嚟都辛苦晒你哋啦。咁趁住今日情人節嘅話，就睇下你哋點安排啦，你哋去決定啦。係啦，即係餘下嘅決定，我哋再睇下點先，係啦，係啦即係即就再同大家講。冇錯，咁都擾攘得太耐，你哋都攰噶啦，同班 crew 都快啲休息啦。得啦，冇問題，得冇問題。好，咁同咁多位講聲拜拜先啦，係啦，都唔使擔心我哋啦，我哋安全。好。係啦，總之你哋都小心啦。咁但係其實頭先中間 Ricky 都有個 super chat 嘅，係。咁我都想講翻啦。阿 Ricky 個 super chat 就係去飲啖茶壓下驚先，安全為上，萬事小心。咁多謝你啦，Ricky。多謝 Ricky，多謝 Ricky。好，多謝晒你啦吓。好啦，咁啊，好啦，咁你哋去休息啦。好啦，我哋都好翻去休息啦，我哋都。好，好，再見啦，咁多位，拜拜。好啦，拜拜。拜拜。